係啦，依句真係好精警啊！亦都從心裏出發，係嘛？叫你一齊坐喺張台度食飯，我哋一齊食飯，你估真係 friend 嚟嘅？施捨嚟嘅咋，唔好當真啦。好啦，亦都令教授諗起一個場景咧，係咁話嘅，即係話嗱，即係羅馬人嗰陣時，羅馬人打贏咗其他啲國家啦，捉咗啲俘虜嚟捉咗人哋啲皇帝各樣嗰啲，嗱，你兩個互打到死為止，打贏嗰個就唔使死啊，或者都要死啊不過咧就可能死得舒服啲咁解。你互毆啦，懟冧嗰個懟冧人嗰個就唔使死啦。咁你兩個好朋友嘛，互毆，即係我就諗起呢啲咁嘅場景。咁你話呢個老味真係好 Q 賤，係嘛？即係你手下敗將盟友嗰啲咧，都係用咁嘅策略嚟對佢哋嘅。咁你話幾慘啊？係嘛？好啦，咁相互競爭來看誰最順從。話你又幾殘忍咧吓？你哋打下啦，唉，邊個打得令我高興，佢唔使死啦，咁樣通過呢啲咧就換來所謂主權，係嘛？不過是接受從屬地位時嘅表演罷了吓，即係話好似以前羅馬嗰啲格鬥士咁咯，係咪啊？阿皇帝同班貴族，嗱啲格鬥士打到死為止，打贏嗰個咧，今次唔使死啫，可能下次打到你死為止。咁有時開心得滯咧，就賞賜下你啦，咁樣再開心咧，可能就話你唔使做奴隸啦，咁不過都好少㗎，係嘛？因為始終佢哋當嗰啲人，其他人不是人啊嘛，即係羅馬帝國嗰啲當啲格鬥士嗰啲唔係人啊嘛，咁你奴隸，哇，點解要放過你繼續表演俾我睇咁樣嗱，我話羅馬人咋，我唔敢話而家川普大帝啲子民我冇咁講好啦，喺大國競爭嘅世界裏邊咧，夾喺中間嘅國家咧就得一個選擇嘅啫，係為咗爭寵而相互競爭要你爭寵喺佢面前做馬騮戲咁道友多咪衰晒咯竟然做老粒係嘛？竟然老粒慢慢周自己一啲好處都冇，係咪老粒嘢不嬲老味做噶嘛？而家咪老粒咗馬道羅咯咁當然啦，係有個故事嘅，唔係純老粒嘅，係咪聽下教授其他嘅聲帶睇下其他嘅影片咧就有講嘅，係咪係即係除咗爭寵之外咧，就聯合起來開創一條有影響力嘅第三條道路唔一定要同佢打噶，你格鬥士佢話打就打咩？你可以唔打噶嘛，仲有條路嘅，唔係冇嘅佢你話冇啫，係嘛？我哋唔應該讓硬實力嘅崛起蒙蔽雙眼，而忽視一個事實。呢個事實咧就係話我哋選擇共同行使嘅合法性、正直同埋規則嘅力量咧，就依然強大。咁咧就睇我令到咧我翻返去哈維爾嗰度啦即係聯合咧就係得嘅即係你可能
輸咗啦，咁啊做咗格鬥士啦，俾羅馬人打贏咗，俘虜咗，咁啊做格鬥士啦。但係咧，你聯合起嚟咧，可以作反喎，係嘛？啊，你都係中等強國嘛，你有實力噶嘛？啊，咁佢話翻返去哈維爾嗰度，好啦，對於中等強國嚟講咧，活在真理中咧，係意味啲乜嘢啊？意味着咧，面對現實咯，停止唔好再咁老襯，噏埋啲咁嘅戇居嘢啦，停止將基於規則嘅國際秩序咧掛喺嘴裏邊啊，彷彿咧佢仲係喺個按廣告宣傳嘅那樣運作啊，要把呢個體系清楚嘅本來面目咧。一個大國競爭加劇嘅時間呢，就最強大嘅國家利用經濟一體化作為脅迫武器來追求自身嘅利益啊！這意味着言行一致嗱。咁佢呢段說話係講咩呢？就即係話你以前嗰啲嗌口號啊，呢啲你自己唔信嘅口號咧，劈鬼佢啦，係嘛？嗰啲大國咧，全部都係揾你笨些份噶，係咪啊？又話經濟一體化，又話乜啊，全部都係自私自利嘅。你噏乜嘢都唔，即係佢噏乜嘢咧，你都唔好理佢，就唔好信佢啦，自己做自己，因為佢做任何嘢，講乜嘢嘢都係揾你笨些份嘅啊！因為佢哋言行咧就唔一致嘅，所以你呢啲你啊劈咗佢咯，係嘛？咁我哋而家中等強國咧就要言行一致啦，係嘛？我哋咧就唔好玩雙重標準啦，大國就雙重標準啊嘛，啊，即係佢嘅意思就係咁啦，啊，佢話當中等強國批評來自一方嘅經濟恐嚇，卻對來自另一方嘅恐嚇保持沉默時咧，我就係維持櫥窗裏嘅標語。咁佢意思咧，即係總理意思，即係唔好助紂為虐啦，係咪啊？啊，佢雙重標準，你唔好跟佢啦，係咪？佢話意味着我哋建設我們聲稱信仰嘅東西，與其等待舊秩序嘅恢復，不如創建名副其實嘅機構同埋協議。嗱，呢句說話咧，亦都係全場震動啦，掌聲雷動啦，啊！即係佢個意思話咧，你唔好諗以前嗰啲，即係跟住阿大佬有飯開，乜都唔使做，軍費都慳翻，啊，有隻數冇噶啦，冇呢支歌仔唱啊，你唔好等啊！啊，雖然而家面對一個改變。啊！你仲希望改翻以前咁啊？翻以前嗰啲咁舒適嗰啲環境啊？冇啦，變咗噶啦！啊，做新嘢啦，闖出一條新嘅血路啦！啊，唔好再心存幻想啊，係咪啊？佢所以咪掌聲雷動咯，係嘛？咁啊，與其你諗住翻去以前，嗱，呢句真係老實講咧，真係亦都，不過當然啊，總理就冇心嘅。不過事實上，好多人移民咗去加拿大噶嘛，我哋好即係我相信可能有冇一半咧，又未必有嘅，可能1/3、1/4嘅香港人啊，有親戚朋友喺加拿大嘅啊。分鐘你話計埋朋友，可能真係有一半，即係而家住喺香港嘅人啊，即係或者香港土生土長嗰啲人咧，有一半咧係有親戚朋友喺加拿大嘅，係咪？佢話
翻唔到轉頭，即係亦都可以咁講，同我哋香港人講，你唔好諗翻未回歸之前嘅香港啊，亦都唔好諗翻70、80年代嗰陣時個香港啊，嗰陣時我哋無論你點睇好定唔好呢，都翻唔到轉頭噶啦，重新上路啦，係咪？係咁樣啊，咁喺加拿大嗰邊呢，佢話不如做啲新嘢啦，係嘛？創建名副其實個機構同埋協議，係嘛？佢話咁意味着咧減少使脅迫成為可能嘅槓桿，建設強大嘅國內經濟，永遠是每個政府嘅首要任務，係啦，即係做實事啦，啊！唔好人哋話乜乜啦，即係其實佢係鬧緊阿杜友多咯。你未做過實事，係咪啊？抵 Q 死啦，係嘛？搞掂自己嘅經濟先啊嘛，係嘛？你話國際多元化不僅僅是經濟上嘅審慎啊，更是誠實外交政策嘅物質基礎啊！國家通過減少遭受報復嘅脆弱性，贏得堅持原則立場嘅權利。加拿大呢，擁有世界想要嘅東西，我們是能源超級大國，我們擁有巨大嘅關鍵嘅礦產儲量，我哋擁有世界上受教育程度最高嘅人口啊！我哋嘅養老基金呢，係世界最大最成熟嘅投資者之一啊！我哋擁有資本、人才以及一個具有巨大嘅財政能力，並能果斷行動嘅政府啊！我哋擁有許多其他人嚮往嘅價值觀啊！加拿大係一個行之有效嘅多元化社會，我哋嘅公共廣場呢，好旺啊，人多多啊，多樣咧，而且自由。加拿大始終致力可持續嘅發展。嗱，咁啊，呢度即係要停一停啊，因為教授亦都好大嘅感觸。你加拿大係真係乜都有，呢個事實，但係咧就搞到一撇屎咁樣，係咪啊？尤其是呢幾年，搞到買架二手車都話買唔到嘅，你哋死唔死啊？又講到自己原來乜都有，軟件硬件乜都有，但係搞成咁，係嘛？當然啦，如果佢唔好，又唔會咁多香港人甚至內地人移民去加拿大啦，係嘛？所以有時真係即係好大嘅感觸啊！阿總理卡尼係咪真係可以撥亂反正啊？同加拿大做個中興呢？啊，會唔會成為將來加拿大最偉大嘅總理之一呢？啊，睇下得唔得啊？以前啊，杜友多個老豆啊，老多咧就即係好有貢獻嚇，嗰陣時啲人都好中意佢嘅，咁啊，但係咧就生個咁嘅仔啊，即係冇得好講啊。咁啊，當然啦，有啲花邊新聞咧就話，咦個仔好似啊要驗 DNA 喎，咁啊，不過唔好差咁遠啦啊！呢啲花邊嘢啊，你話係邊個嘅咧？好吊詭啊！真係，如果網友識問我咧，咁啊證明你真係好用心聽我講嘢，即係有聽啦，有聽你就識問，喂，咁都得？阿小杜老多啊，要驗 DNA，咁係邊個嘅先？咁樣係嘛？OK，不過咧就真係奉勸一句咧，即係話會唔會仗以此焚身呢？
啊，即係鹿為麝香王咧，啊，即係話你有咁多嘢，即係等於啲人話，哎呀，你象啲大笨象無敵嘅咁大隻，結果咧就俾人搞掂咗啦，因為佢話佢啲象牙值錢喎，啊，嗰啲麝香鹿咧又俾人殺，其實人咧即係呢個兩腳獸啊，有啲即係有啲人咁講，呢啲人啊，人啊兩腳獸，其實都係野獸嚟嘅，不過野獸啊多數啊四隻腳，咁你要兩隻腳嘅野獸嚟嘅，係最鬼麻煩嘅啊！咁你啲鹿，因為你有麝香，所以咪喐咗你咯，你冇啊鬼你咩？係嘛？大笨象咁大隻，因為你個象牙值錢啦，咁咪殺鬼咗你咯，係嘛？咁你加拿大係咪咁咧？啊，乜都有啦，但係咧冇能力保護自己喎，係嘛？咁嗰個真係要小心啲喎，啊，果斷行動得唔得啊？有許多人嚮往嘅價值觀，咁都係嘅。如果唔係就冇咁多人移民去嘅。